Hello， 今日再同大家分享百合我嘅3種食法。第一款就用嚟炒嘅，首先咧就將啲蝦洗乾淨，去埋條腸，落少少鹽。啲蝦唔係好鮮甜咩？點解要俾鹽呢？嗱，呢個咧就係秘訣嚟噶，唔使落多，少少就夠噶啦。咁樣先至可以帶到佢啲鮮味出嚟。跟住就處理埋啲百合。想了解更詳細就麻煩大家睇翻呢部影片。除咗百合，仲要加埋蘆筍落去，呢個餸就夠晒正啦。我嘅習慣係洗乾淨，要批緊啲皮。雖然皮係有豐富嘅花青素，咁但係食落去好多渣，好難吞噶。呢度要切緊啲，因為佢比較老就冇咁好食。跟住咧就切自己中意嗰個長度。蘆筍係非常含量高嘅膳食纖維，亦都係最好嘅抗癌食物。想要啲蘆筍又脆又甜，咁就要水滾熄火，擠落去幾秒就可以攞上嚟噶啦。跟住咧就要將佢浸雪水。而家咧就要整定嘅芡汁先啦，糖、鹽、生粉、豉油、水，攪勻勻。而家咧就開始炒啦，俾啲油，俾啲蒜頭。爆香之後就落埋啲蝦落去，啲蝦炒到變色就可以閂細嘅火，落埋啲百合落去，跟住炒幾下就可以加埋啲蘆筍落去啦。快手啲炒幾下就可以落埋頭先已經較好咗啲醬汁落去，快手啲兜勻勻佢就可以上碟啦。炒呢個餸真係要快，蝦、百合、蘆筍都要快。如果唔係啲蝦又唔好食。蘆筍又唔脆又唔甜，尤其是百合，食落去好似食薯仔咁。如果唔想炒嚟食，又唔需要食脆嘅口感，可以同啲飯一齊擠落個電煲度，俾少少水煲翻熱佢就可以食噶啦。又或者同埋啲米一齊煲都得。嗱，到最後啦，又冇炒餸，又冇煲飯，又唔想食糖水，咁但係佢個功效又咁好喎。但係又好想食喎，有冇咩煮法更簡單啊？有一個好簡易嘅煮法，有得飲又有得食。水滾擠落去，滾去1-2分鐘到。有班蘭葉就仲好，擠埋落去煲，煮2分鐘就可以飲得噶啦。百合嘅功效真係多到講唔晒，佢仲有一個好神奇嘅功效，就係對痛風好有幫助。就係話當痛風發作嗰個期間，每一日都要煮嚟飲。班蘭葉又可以治痛風，兩樣加埋一齊個功效仲更加好啦。